Hello 啊，大家好，我係花男。咁PAD 死唔死嘅話，呢啲大和即係嗰扎神你話都有得出降流咁樣派保翁，你都我真係吹唔脹。咁啊，今次決定用阿麥隊闖入場。咁注意啊，呢一隊係冇暗木豬同埋暗豬，咁所以你話你想打一定係用光隊、水隊或者火隊打，咁比較輕鬆。咁呢度如果我用阿麥嘅話，即係養咗兩隻啦，係啦。養嗰兩隻對我嚟講唔太大問題唔太大，因為中間手指多，係我同意，中間真係好鬼多手指。咁 fuck you， 得7級冇位會唔會俾佢打死啊？屌，戇鳩㗎，我中間會死喎，唔俾食石喎。喂，打多次，係咪路啊？冇話 my friend。喂，唔得，播一次先。睇唔到 ID，睇唔到 ID。我都唔會有人特登咁樣去加我噶啦，係嘛？喂，戇鳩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喂，暗 I 都冇啊！喂，有木 I。咁我自己都轉木 I 先。喂，戇鳩唔係咁樣嘅喂，我諗住唔係咁嘅喂，黐筋嘅喂，你可以再打個，啱啱冇事發生啊！弱智，俾我出嚟黐住佢。咁撚樣真係，咁撚樣佢都做得出。咁樣呢度先正常㗎嘛，係咪先有返啲天降？啱啱冇喎，真係好得意嘅。咁樣先係攻擊力㗎嘛，大佬啊！咁第二關呢隻嘢入嚟咧，就唔知做乜鳩嘅。但係我哋排珠先啦。咁我排珠方式咧就係2粒，然之後下邊再加多一粒咁樣嘅。咁下邊一粒係咁樣，即係咁樣排。即係將你要嘅珠全部褪落一粒，咁樣見唔見到？咁啊好清楚嘅。然之後隔離呢度咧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其實你見到已經排得好靚，所以就咁樣。咁樣，咁就有完美嘅9 combo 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而且手指都 OK 多，咁呢度1隻啦、2隻、3隻、4隻。5隻、6隻、7隻，有7隻手指嘅，即係加3.5秒嘅，咁所以你轉呢啲都比較輕鬆。咁啱啱點解死咧？就唔好問點解，戇鳩喎，咁撚樣都死真係你話。咁呢度其實用呢一隊都有啲危險，因為你咧我係冇資料嘅，係呢度係。哇頂，咁撚過癮！Fuck you！ 咁樣啦，有玩裂解㗎嘛？好啦，咁樣都有5倍。咁其實即係呢一啲寧願用火埃隊比較容易，唔係用咩？阿麥隊我諗比較易打。我國家呢度先就係咁樣。咁樣轉到濕鳩啊！但係生木和隊就有一個好處就係即係你唔使話轉得太多 combo， 其實即係唔一定係要上10 combo 你先有攻擊力咯。呢個就係佢嘅好處咯，我只可以咁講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喺冇得揀之下咧，都用咗呢個生木和隊嘅。咁而且你3色都比較易轉啦，係咯。咁基本上廿5倍都夠爆啦。但係就呢度要 2 way 先落爆得多啲咯。入嚟啦 ，boss。咦，龍女記未開喎，咁唔緊要，開呢個先。咁啦，呢度完美嘅白金寶，另外附送天降，
56倍，56.25倍，哇！真係呢啲數好難出現啊，應該死啦係嘛？係咯，完啲加蛋多鳩謝，好嘢，完成呢啲先係噶嘛，啱冇事發生啊，一剔過係咪先？啊，完成收工，好拜拜，呢個直情唔俾資料大家睇啦，呢個冇到上睇打，拜拜。